前咧就有呢個 Carrie 啦，佢即將同邊一個合唱咧？我今日同子慧合唱嘅，咁就會唱我首歌《逼得太緊》。係啊，咁我都有問佢點解揀呢首歌嘅，咁佢話好好聽啊，好好聽啊！即係你事前俾咗錢佢嘅。咩啊？你事前俾咗錢佢嘅。我唔會做呢啲收買人嘅嘢㗎，佢真係真心喜歡呢首歌㗎，係。係啊，咁啊，你同佢咧合作嘅時候有冇火花？有啊，其實因為呢首歌本身係獨唱歌啦，咁今日咧就改編咗就合唱，咁其實個感覺好好㗎，咁同埋阿子慧係一個好積極嘅女仔，一嚟到已經問你想點樣唱，你想以一個咩形式唱啊，咁所以如果逼得太緊改咗做兩個女仔合唱嘅話，我覺得大家應該都會幾中意。你知唔知子慧得14歲咋？啊，真係㗎！哎呦，我都係13歲啫嘛，係啊。係啊，阿 Carrie 啱啱入行嘅時候，唔知好似得11、12歲，係啊，會唔會覺得佢有你當年嘅影子嘅？我覺得佢其實一啲都唔驚，好大膽。咁想當年咧都係咁嘅。唔係，我覺得最緊要係喺個台度好 enjoy 同埋唔怕咯。咁睇到佢其實好舒服咁樣唱出嚟，好 enjoy 咁唱出嚟。我覺得呢個其實評判係會睇到，觀眾亦都會感受到咯。咁今晚加油！耶！哇死啦！今晚瞓唔着啊，點算啊？咩事啊你？阿姐，冇攔住阿姐，阿姐做咗訪問先，阿姐做咗訪問先。子慧姐，子慧姐，好驚啊！同阿我好 Carrie 激姐動啊！ ，Carrie 姐做咗訪問先。對唔住啦，對大家唔住。好喺我面前有一個爆燈嘅組合，恭喜晒！好，問下子慧先，喂，你唔好喊住啊！我忍緊啊！今次呢一個成績係咪你預期中嘅成績咧？唔係，一定唔係。點會有可能爆燈？點會冇可能嘅？我冇諗過點解會咁樣嘅咧？我仲喺度擔心緊死啦，會唔會唔合格咧？咁樣，哇死啦！哇！唔使死嘅。多謝 Carrie 咯，同埋多謝評判咯，因為 Carrie 教咗好多嘢，係啦，都多謝 Carrie。我覺得係我哋 rehearsal 咁多次最好嘅一次啦。一來其實我諗佢係好適合唱歌，因為佢一上到 stage 就變咗即刻上身，變咗係另外一個人咁樣。同埋譬如我頭先講話要 take your time，即係慢慢去唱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做得出咯。咁係好自然流露又唔做作。咁我都若果係我都會俾滿分你咯。所以好。其實要多謝子慧啊，令到你有滿分啊！係啊，我都有滿分嚟嘅。好，恭喜晒啊！今晚瞓唔瞓得着啊？瞓唔着啊，一定瞓唔着，但係聽日要返學。走啦！哇！娶咗你啦，相愛結婚啊！喂，你夠衰未啊？叔叔好。好叻啊！咁咧，其實咧咁多集以嚟咧，你係第一個咧爆燈嘅參賽者。做咗呢個成績咧，有咩感覺？哇！我好頭暈啊，我想嘔啊！呢個就係我攞完呢一個分數之後所得到嘅感覺，呢一個 feel 我永世難忘。我好頭暈啊！講下先啦。好叻女啊！真係好叻女啊！我好感動，唱得好好啊！真係超正，係咪超屈機啊？屈機啊！好殘眼啊，哥哥！好開心評判睇到我有落苦功同埋進步咯，係咯，好開心咯。係啊，特別係軒仔咧，面試嗰時已經話覺得你到而家係越嚟越有進步，係咪咧？
可能我自己就唔覺啦，我唔知啊，即係我都係每日都係練好啲歌，俾心機唱歌。咁評判聽到有進步，對我嚟講係一個鼓勵啦。咁亦都係令到我覺得咁辛苦練歌冇白費咯。咁繼續努力咯，自己同埋大家所有 The Voice 入邊而家留低嘅所有人，係咯。